又唔係餐餐大魚大肉先好食嘅，搵到碗靚嘅麵食就已經好開心噶。我哋嚟咗沙登新村嘅撈麵之家，我同我個 friend 就話一人叫一樣嘢，睇下邊個好食啲。睇個名嘅撈麵之家咧，就知撈麵係強項啦。賣咗幾廿年，佢邊有可能唔好食先得噶？對，加咗醋之後咧，個煙味其實勾得幾好嘅，再加上落雨天，食完個撈麵飲埋碗湯，呢個幸福感爆棚嘅。10蚊左右就有一碗啦，3個人 share 都仲得啊，夠晒大份啊！跟住我 friend 嘅香辣乾撈刀麻切出場啦，一睇個樣，哇，都幾重口味喎！你睇佢岌晒頭就知道佢對呢碗嘢好有信心啦。撈麵之家嘅新品嚟嘅，今年年頭先開始賣嘅啫。老老實實，我食落去嘅時候係真係有驚喜喎！中意食辣就啱晒你啦，連辣椒都有幾種俾你揀啊！食晒成碗啊，真係幾乎噴火咁滯噶啦，所以我都嗌咗兜奶湯魚滑，中和下都好啊。下次再翻嚟，如果淨係可以叫一樣嘢嘅話，我諗我都係會叫香辣乾撈刀麻切。啲住上單嘅朋友，你又食過未啊？